哇，徒手開榴蓮喎，哥哥，短啊呢個千幾棵呢個榴蓮樹喎，仲有每人一隻燒雞髀、叉燒飯，你真係估唔到佢係一個咁嘅樣啊！大家好，我係團長，終於多謝你又嚟探我啦！今日係團長真正帶團嘅大日子，我本身咧已經夠緊張噶啦，再加埋行雷咧，我完全係冇瞓過覺咁滯啊！我而家心情咧就好似即係中學生我哋去秋季旅行咁樣啦，係好緊張，但係其實咧亦都好期待。我覺得我第一陣見到團友咧，我就冇嘢噶啦。今日咧準備咗一大袋呢一個，第一陣咧就會送俾團友啊，係我嘅少少心意，我自己畫嘅呢個袋 Life is good， 託我團友嘅鴻福，我先可以體驗第一次坐 CX 去檳城啊！咁今次呢一個咧就係 EGL 嘅5日4夜檳城吉隆坡怡保榴蓮團，我咧就係以呢個嘅隨團嘉賓嘅身份咁樣同大家一齊玩嘅。我諗起同佢哋一齊行入檳城機場，我覺得好感動。係因為我哋咧比團友再提前半個鐘到嘅，所以而家咧連呢個閘口都未開啊！哇，好開心！一開頭真係緊張到爆啊！再加上大家都係啱啱瞓醒嚟到機場，比我想象中冷靜。但係當我聽到佢哋嗌我團長嗰一下 ，Hello 大家，係歡迎大家咁啊！我先真實咁樣感受到，我真係同團友一齊去我最愛嘅馬來西亞啦！歡迎大家嚟到馬來西亞。咁頭先呢，我哋就坐咗3個零鐘飛機，而家呢，大概係1點鐘鬆啲啦。咁啊，我哋頭先已經喺飛機嚟食咗飛機餐噶啦，但係嚟到檳城，梗係食下行下，食下行下。導遊第一件事而家安排我哋食啲 local 嘢啦。咁啊，呢一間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噶。哇！呢一間澳呢，佢係連鎖嘅，但係本地人都會食嘅。團友們呢，成日都話好想現場咁睇下我拍食嘢片，唔使理佢哋啊！但係其實我邊專心到食嘢啊，掛住同大家傾下偈，又好想知道大家食得開唔開心。咁啊，聽到團友話炒粿條正，哎呀，我就放心啦。佢就係砂糖牛油咯，我自己中意食呢個，佢嘅脆脆地。好啦，食飽飽嚟到第一集啦！哎呀，好開心！今日係良野之日，你見到咧，我咧就自己帶咗一套私伙嘅良野服啦。因為今日咧，我哋第一站就感受呢一個良野文化。女嘅我哋就做小良野，男嘅我哋就做巴巴拿督。哇！嗱，呢一邊有我哋，你今次呢度咧有得着男裝做巴巴拿督，有型有型啊，有型有型啊！好靚啊！阿契女嚟嘅話就大良野、小良野，幾鬼得意啊！真係咧，跟團有跟團嘅特別之處，我嚟咗檳城咁多次，都從來未嚟過呢一個地方可以了解下檳城以前嘅歷史。嚟檳城咧都唔知淨係飲飲食食㗎。我相信呢一度如果俾著檳城嘅本地人，你哋都可能心諗，你哋都未嚟過啊，係嘛？以前嘅麵包車啊，真係未見過啊！呢個檳城歷史體驗館其實都幾盞鬼㗎，佢有30幾個唔同嘅歷史主題區。我覺得最正嘅地方就係本身檳城係好保留到歷史文化嘅一個城市。你喺呢一度認識完，出到去你就會見到真正保留到嘅，例如啲茶室啊、剪髮鋪啊，同埋我成日都見到檳城地下有啲電車路軌，都唔知原來以前嘅電車就係咁嘅樣，同香港嘅電車有啲都幾似嘅喎。讓全世界充滿了歡樂啊！不過呢一度有一個好獨特嘅位，就係佢有好多呢啲人像，我覺得佢嘅像真度真係可以進步一下，令我哋感受歷史文化嘅時候都可以睇得舒服一啲。條友咧就嚟到呢個著名嘅紫帝宮劇啦，我同佢哋講，我話呢條街好特別啊，唔止係著名嘅檳城壁畫街，而且咧仲要係好似嚟探我屋企咁，因為我之前咧住嘅地方就係喺隔離。哎呀，幫我賣廣告添啊！呢度就係我屋企啦，就喺呢一度啦，我就向嗰邊都係有個騎樓嘅。
頭先帶大家參觀我嘅舊居，跟住咧我真係忍唔住，今日見到 Narrow Marrow 居然唔使排隊，咁啊呢一度嘅 Tiramisu 係一定要食噶嘛，呢個 Tiramisu 啊，咁啊，但係我搞到大家遲到啊，咁我而家打包去拎一啲團友冇嚟嘅咧，咁可以上車食。好，謝謝，麻煩你，謝謝你。呢一幕我真係好深刻。喺呢一條我之前日日都會行嘅街上面，為我由香港嚟嘅團友送上一份 Tiramisu， 我都唔知點樣形容嗰個感覺啊！真係覺得可以分享到我覺得好食嘅嘢俾大家。話明今日做小涼嘢，晚餐梗係食涼嘢菜啦，一定要俾團友感受下呢一個咁特別嘅菜式。沙葛係我嘅最愛。我好中意食呢個沙葛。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晚餐時間，食我最愛嘅涼嘢菜。我哋係真係專登揀咗呢一度一啲比較signature食涼嘢菜必食嘅菜式。哇！我見到陸續有嚟。平時咧，大家見我介紹咧就係有3款顏色啦。今次咧仲有呢一個，你見到佢咧係咁樣咯，碎碎嘅喎。考下大家，頭先導遊講話佢入邊有啲咩？應該冇啊，唔知我都唔記得咗添。原來大家同我一樣都講完就唔記得。人多咧就有呢個好處，可以咩都試下。炒沙葛一定嗌噶啦，炒沙葛跟住炸雞我都好中意，咖喱個餸飯好正啊！呢個臭豆你哋真係可以試下，食完之後聽日個廁所去廁所，好似係真係會臭嘅。而家食飯嗰啲好似唔係咯。食飽飽玩咗一日，真係要返酒店休息噶啦。今次嘅酒店都有啲涼嘢風噶喎。呢邊有一個 sofa， 應該聽日呢度咧望出去就係海景啦。Good night。早晨，哇！喺後邊，今日瞓得超好，真係。一覺瞓到大天光，我好少一個人咧，完全夠膽熄燈瞓。佢呢一度咧環境真係幾靚嘅，雖然係離 George Town 咧有少少距離嘅，佢係離 Batu Ferringhi 再入少少，咁但係咧呢度就真係好有度假嘅感覺啊！喺度早餐嘅位置咧都可以坐室內或者室外，不過今日咧其實室外嘅位置咧都好涼爽。好，早餐咧我淨係影一啲特色食物俾大家睇下。哎呀，椰漿飯咁就可以食呢一邊嘅配料，食呢一邊咧 Chicken Curry。呢度咧係即煮粉麵區啊，佢哋呢度咧係有得食涼嘢咖喱湯底。當然唔少得印度美食代表鵪，哇！呢一度係食粥嘅配料都好多喎，呢個正啊，呢兩個都正啊，涼嘢 bread， 涼嘢 bread 就暗烈佢咁啊令啊呢個位都幾有心喎，有得飲佢哋嘅拉茶同埋咖啡好。早晨，食啦咩白雞啊！又嚟翻呢一個我熟悉嘅範圍啦。嗰邊咧就係我最愛嘅 First Avenue。今日咧就係榴蓮日。我哋成個旅程咧就係會食2次嘅任食榴蓮嘅。咁一次咧就係喺榴蓮園啦。咁我哋檳城咧就係一個東瀛遊去合作咗10幾年嘅檔口，而嗰個檔口咧本身其實佢哋都已經係做咗榴蓮40年㗎啦。咁所以聽講咧就係話佢可以有好多個人物啦，攞到好多榴蓮園嘅靚榴蓮啦。今日咧，我哋就會坐喺個公園仔嗰度食榴蓮嘅。食榴蓮咧，又唔可以食榴蓮之前食得太飽啊嘛，係嘛？所以而家我哋 lunch time 咧就係簡單輕食，等你咧有足夠嘅位去食榴蓮。我哋咧就食個魚湯米。我已經非常之期待個榴蓮啦，真係。睇啦，我哋食嘢啦。原來我呢個至愛嘅 First Avenue 隔離附近有一間又有冷氣可以食到呢一個魚滑米，係咪正啊？咁湯係咪啊？好正，真係好正啊！你唔好呃我。好濃喎，好濃味喎，因為同埋我覺得佢呢個好咧，佢係嗰個米粉咧，佢唔會吸晒湯圓啤啤嗰種，佢呢個有少少好似米線，仲有少少彈牙咁樣。一啖湯，一啖米線，
幸福幸福。見到你哋中意食，我就開心啦。原來佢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湯麵食嘅。不過因為我哋即將食榴蓮，所以食個清清地嘅啦。我哋食完飯咧嚟咗隔離福祿壽啊，大家掃咗好多。咁咧我就介紹大家試呢一個寶寶童年美食。咁啊咁啱咧有啲吉隆坡嘅朋友仔啊，佢話呢個正啊，呢個原味正啊，佢話唔好食咁多，食榴蓮啊。仲未食得住，因為旅行團咧都係會帶我哋繼續認識下馬來西亞嘅文化，同時認識下榴蓮係點樣種植出嚟嘅。但係其實望住呢啲假榴蓮，我真係好想快啲食到真正嘅榴蓮啊！哇，嚟到最重點嘅場合啦喂，榴蓮時間。好啦，睇下今日有咩食先。蝦翅、貓山王、竹腳、紅蝦、葫蘆、昆寶 D11同埋大樹菠蘿。犀利啊！厲害啊！嚟到大家最期待嘅環節啦，因為其實呢一個咧係主要係榴蓮團啊，係嘛？咁所以咧，大家頭先咧一路聽呢啲榴蓮嘅故事啊，聽歷嘅不勝嘅歷史啊，我個腦咧就係諗住榴蓮呢一個位置咧就叫做安順路。我哋咧有一位安順路啊龍哥，睇下佢邊先。龍哥，哎呀，我見到佢真人啊，成日都見到佢張相啊。嗱，我哋自己去食榴蓮同埋 join 團嚟呢啲地方度食榴蓮有咩分別咧？因為佢哋咧同 EJL 合作咗10幾年啦，嚇掛晒 banner，哎呀，影相啊！咁咧佢話咧龍哥咧多數會留翻啲正嘢俾我哋喎，咁啊睇下啦。嚟呢個樣啊，睇落好味嘅呢個昆寶。哇，佢哋已經食緊葫蘆啦。嗱，我食埋呢個去咯喎。後面係咪呢個未整唔到住啊！呢個嚟啦，紅蝦、蝦翅、貓山王都係我中意嘅紅蝦。紅蝦呢個真係濕包啊！呢個就係哇，徒手開榴蓮喎，哥哥更犀利嘅。唔好睇兩個哥哥仔好似好酷咁啊！因為佢哋而家做緊嘢咋，做完嘢之後咧，你同佢哋傾下偈啊，好盞鬼噶！呢個十指神功嘅，咪聽下。哇，點解唔戴手套啊？唔戴得㗎？唔做，即係好似我哋有時洗碗咁樣，戴手套硬係覺得爭啲嘢，因為咧忍唔住就係，即刻又去做啦。我哋而家食嘅呢個環境咧，就喺呢一個大樹下，樹蔭位係啦。都 OK 嘅，都未係好熱。平時一盒咁樣大概幾多錢啊？20蚊一盒。哦 ，OK 喎。就咁啊，一盒細細地咁買嚟食下都好啊。咁啊，我見價錢咧，佢黑翅係最貴嘅，最頂級嗰個咧，而家嘅價錢咧係60溝1公斤嚇。聽講佢哋話咧，今年馬來西亞嘅榴蓮咧太多咗啊，所以咧都比以往係平啲。好哇！重點嚟啦，檳城必食黑翅，嚟啦！即係果然最尾呢兩個最正啫，最後嗰兩係啊！因為我哋係由 D11開始食到最尾先係黑翅貓山王。下次我知道由邊度開始食起㗎啦。好欣賞 Felix， 就算唔食榴蓮都嚟挑戰一下。但係你都揾到你嘅最愛啊！係就係大樹菠蘿。食完榴蓮，你見到我身後邊啦，真係我嘅團友仔，果然係我嘅團友仔。大家都係咁中意行超市嘅，咁所以咧我哋本身呢個行程咧就係最尾一日咧去 TRX， 咁 TRX 咧都係有超市啊嘛。但係佢哋話我想行啲 local 啲嘅，咁咧導遊咧都推薦可以嚟加一高實。咁佢普遍咧就係行得舒服啲啦。不過佢都會有一啲外國牌子比較多嘅，但係咧你都可以買到啲 local 嘢嘅。導遊咧都幾推薦我哋買呢一個華釀呢個牌子，但係我自己都冇試過。佢有呢一個係鹹咖啡，但係茶包嚟講咧，我自己就真係好中意呢一個 BOH。佢特別係我中意睇下先，哇！呢3款我最愛，芒果、熱情果、荔枝。我之前就係想買呢一啲蒜頭油，呢個係麻辣味嘅，感覺好似呢一個吸引啲。最後我諗每一個導遊都會推介嘅啦，就係呢一個朱古力
大家見到所有窿窿咧，都可以係話我哋嘅團友拎出嚟噶。呢個海鹽啊，呢個80度嘅朱古力啊，同埋呢一個黑色嘅咧，每個勁多。你咧食乜乜啦？我哋今晚嚟食私房菜啊！沙梨水嘅時候嚟啦，就係沙梨水。係啊，因為阿 Kit 專登去咗附近睇下有冇。阿 Kit 知道我好想俾團友試下我最愛嘅沙梨水，所以專登撲咗一堆翻嚟。今一餐創意料理咧，有啲似我哋過年嘅時候去茶樓飲茶嘅。首先咧整翻盅燉湯啦，跟住有河蝦、有魚、有菜，而你估唔到我最中意嘅係呢一個炸雞粒。呢個我要同大家介紹一下，見到最長龍嗰條啊，佢就係賣一啲滷水嘅。大家都食飽飽啦，食飽飽咧，本身咧就係返酒店噶啦。咁但係咧，我就同 EGL 佢哋夾咗，就話都想俾佢哋感受下檳城嘅夜市文化。咁啊，我就帶咗大家嚟呢個汕頭街夜市。呢一度咧，大家可以買呢一個炒粿條啦，後邊有蠔煎啦，再後面咧就有沙爹啦。不過好可惜嘅咧，就係而家咧天王滷味真係變得太長龍啦。但係天王滷味咧係我以前喺佢未拎米芝蓮嘅時候咧，我最中意夜晚咧就嚟呢度買個雞髀食個粿條湯。有啲中意食嘅買啲食啦，就係心。早晨，早晨，早晨，Selamat pagi。我哋今日離開檳城，正式前往吉隆坡。咁啊，去吉隆坡，我哋當然一定要停留下怡保啦。第一站同大家食下。呢一間我好似之前有拍過。專登同 EGL 講，我話可唔可以俾我嘅團友仔睇下可唔可以買到花生糖啊？我今日咧導遊咧就會帶我哋去睇下買唔買到。我哋而家咧就食翻個山水豆腐花先。大家頭先咧見到呢一間咧二拉行百年老店，大家都紛紛咁樣喺度打卡啦嚇。我就話奇怪啦，我唔記得呢度有間百年老店啊！果然咧，我睇一睇百年老店橫測99年啊嚇，即係佢嘅意思咧就係佢係開咗1年咁多。哇！呢一個壁畫又增添咗啲色彩咯喎，之前係冇咁彩色嘅喎。同埋咧，其實怡保咧特別多呢一種好有歷史感嘅茶室。咁我哋咧就唔使話淨係喺啲歷史館度睇啦，可以咧嚟到隨便行入一間嗌杯咖啡坐下休息下。買一包俾大家試下，一包我自己 keep。我真係發現咧，我下次旅行咧，我真係要買多啲呢啲手信自己試下，因為你知咧，我都好少買呢啲。咁咧嚟到我都邊個好咧都唔知啊。咁但係咧又發現原來團友真係好中意買手信嘅喎，中意，哇！唔知有冇咧？有冇咧？到底有冇咧？成功啦！呢一條路我真係點都記得，因為我已經嚟過怡保無數次，跟住每一次咧望到名譽啦，但係入到去咧話賣晒咯，賣晒咗咯。我契女老豆啊追咗我幾多次啊！哇！你點解你嚟馬來西亞唔去買啊？我話我唔係次次嚟怡保噶嘛，就算嚟都唔係次次買到噶嘛，但係今次買到啦。哦，佢呢度有價錢嘅。可以買少少都可以嘅，即係斷斤稱咯。原來大家喺呢度都買咗啲童年回憶啊！試咗個麥芽餅喎，正喎，睇邊一隻先？喜悅嘅人子買咗幾多？買啊！咩啊？鏡頭睇下先，呢個200 gram，百溝幾係嘛？100個幾？300 gram 的，我要5包吧，5包，謝謝。這個我可以放多久啊？3個星期。一個星期，3個星期。大家你哋估下我買咗幾多？我諗老豆食一包，阿媽食一包，買多啲咯。喺怡保嘅晏晝咧，係食呢一個嘅點心。頭先咧導遊話有成12款嘅嘢食可以俾我哋試下，12款啊大佬！
大家會唔會好好奇點解我哋嚟馬來西亞會食點心咧？因為怡保咧其實好多華人咧，佢哋嗰個叫咩啊？祖籍啊都係廣東嘅，咁所以咧佢哋呢度咧都好興食下呢啲點心。呢一個露台係幾有 feel 啊！似唔似咧黃飛鴻嗰啲電影咧？就係坐喺呢一度坐下，跟住有人嚟踩場打交嗰啲咧，係嘛？好啦，坐低咗啦。我哋今日咧總共有12樣點心，仲要係12樣點心咧，唔係嗌咗大家可以呢個切一半，呢個切一半，係每一樣咧都係一人一件啊！我覺得咧呢個係最得意啊！你睇下平時嗌糯米雞咧，硬係到最後咧都冇人打開㗎，係嘛？但係呢一個咧，佢就專登咧整咗細細嚿咁樣，哇！灌醉海龍王一個海鮮粥水湯水咁嘅嚇。雖然咧一講點心咧，好似大家都知道，都係食嗰啲嘢，但係佢呢度咧都真係每一樣嘢咧都有少少變化喎。好似有一個咧，佢話叉燒飯，叉燒飯你真係估唔到佢係一個咁嘅樣啊！佢上面咧係有一啲汁啦，跟住咧最得意嘅係佢個底層係飯啦，但係佢上面咧係鋪豆腐花㗎。一到底你可以出到豆腐花，出到飯，出到叉燒3樣嘢，好熱啊！又比想象中 OK 喎，因為佢嗰個汁咧係咪好味嘅？係咯，佢個汁係辣辣地咁樣。咁平時我哋叉燒飯好少會咁樣咁濕咁汁醬咁樣啊嘛。哇！好搞笑啊呢個！點心嚟啦！點心嚟啦！我哋係咪真係食到咁多嘢啊？試下係啦。蝦餃又係一嘢啦吧？哇 ！Hello， 正點啊？食唔食得晒啊？見到佢驚唔驚啊？唔驚啊！飲完茶繼續坐車去吉隆坡，中途落車行咗轉柚子街，遇到呢一位好落力嘅年輕人。有試過啦，謝謝。真心芭樂就是芒果乾，就是柚子。是耶，當老闆嗎？對不對？當老闆對不對？知道我當老闆。哎呀，怎麼不會？老闆的孫女。我現在就是老闆。哦，對。叫啲客點樣嚟啊？招呼下。嚟我哋呢度888。招牌哦。電話號碼啊？電話號碼邊個電話號碼 ？OK。係到 KL 啦，呢一晚咧係自費嘅晚餐嚟嘅，但係因為其中一位團友話會去海腳人度食，跟住我哋咧就成班團友跟埋一齊去，終於試到佢嘅海鮮粉啦。好啦，開箱時間，今晚住嘅香格里拉。我諗翻起當年我同我阿媽第一次去馬來西亞參加旅行團咧，就係住呢度啦，香格里拉。望下出邊個風景咧，朝頭早咧應該係可以望到佢哋嗰個地鐵啊，洗手間一個浴缸。早晨，大家根據我呢個背景，估唔估到我而家係身處一個咩位置咧？嗱，首先喺呢度咧，一排旅遊巴啦嚇，跟住呢一邊咧，好似類似啲工廠咁。冇錯啦，旅行團點樣都走唔甩，唔係唔好話走唔甩，點樣咧都唔少得啊！唔少得咧，係會有一啲當地一啲好出名嘅 product 嘅。咁啊，我都幾好奇啊！馬來西亞會係有啲咩咧？馬來西亞佢哋出品嘅乳膠嗰啲床褥啊、床墊啊，啱就買啊，唔啱咧就唔好揀嚟。我都係兩手平平嘅。好啦，咁喺呢度瞓完覺之後咧，今日咧就嚟到又係重點行程食榴蓮。我哋就會搭車去文東出產貓山王嘅地方咁啊。我已經準備好啦，唞咗一日啦。哇！呢度嘅環境都好有 feel 喎。我見到大家咧都有嗌呢一個尖銳啊，佢可以好容易攝到入去先。平時咧其他啲客人咧就係咁樣啦，嗌一嚿飯，跟住咧就自己揀啊，要雞啊定係要牛啊。呢度咧就係佢哋咧就會清洗完啲竹筒啦，跟住咧頭先咧有條友仔問佢哋點樣放嗰個葉嘅咧，就係咁樣啦。佢哋會將個 banana leaf 咧捲埋咗，塞入去，跟住咧就再塞啲米。雞髀有冇自己一人一個？有。好啦，今日除咗食呢個竹筒飯之外咧，仲有每人一隻燒雞髀。除咗燒雞髀之外咧，仲有呢一個
應該係類似人當牛肉嗰啲啊。仲有呢一個咖喱雞，點下呢一個辣汁啊！最中意似雞髀。呢個桔仔水好飲喎。係咪啊？唔會好甜係咪？呢一餐又係食榴蓮前嘅午餐，本身都想我哋唔好食咁飽嘅，但係望住我最愛嘅糯米飯，你話我可唔可以唔食咁飽咧？食完飯之後，嗰度嘅姐姐叫我錄句説話，唔知馬來西亞人你哋又覺得我講成點咧？Namun Jogi Sit Up。好啦，我哋而家嚟到文東嘅榴蓮園啊！咁而家咧，我哋就先參觀下佢哋嘅榴蓮園先，跟住先正式開餐。哇！我可唔可以咩啊？我影相嘅。食榴蓮之前咧，先要運動一下啊！等一陣啊，可以食多啲。原來佢呢一度咧，其實佢係好似一個榴蓮山莊咁樣嘅，即係有自己種榴蓮啦。跟住呢一度咧係一個民宿嚟嘅，係咪見到啊？係喎。黑刺嘅 pat 啦，係勾入去嘅，所以大多數啦，我哋揀過嘅時候啦，係皮落去嘅。係。一年有8個月頭有榴蓮汁嘅。哦。唔同嗰啲平地㗎，我哋呢度係高山嘛。好得意啊！你估唔到咧，佢一支咁樣咧幼嘅榴蓮樹，好幼嘅啫喎。呢啲咧勁啦，都係好幼嘅啫喎。但係咧，佢係可以咁樣啊，一粒一粒咁樣榴蓮生出嚟。我哋嗰陣咧喺榴蓮館嘅時候見到咧，我哋仲話假㗎嘛？點會咁樣一粒一粒一排一排？原來係真㗎，好得意啊！啲榴蓮仔啊，大家咧有冇發現啊？呢度咧係有啲繩嘅。其實佢啲繩咧全部咧就係吊住個榴蓮咯。因為咧馬來西亞嘅榴蓮咧，佢哋講緊咧都係樹上熟啊。咁佢哋咧最佳食用時間咧，真係佢跌落嚟嗰下，跟住咧撞下咧，嗰啲味咧就再出嚟啦。咁啊，你啊梗係要綁住啦。如果唔係碌下，都唔知碌到去邊度啊！成個山都係樹啊！呢度1000幾棵呢個榴蓮樹喎。咁黑刺啦、貓王啦，呢啲比較後皮嘅品種咧，係嘅質素啦，係比較我哋叫比較齊啲嘅，唔會講好有明顯嘅差距嘅。係。哇！呢個比較龍樹比較厚皮啲。成粒鹹蛋黃咁樣，切炒皮。哇！你又望住我，有啲怕醜添。我跟你講，你不要跟他們講啊！好。這裡面會減肥的哦。開個玩笑，你看哥，你看。沒有肚腩的，因為我喜歡吃榴蓮，不要跟他們講。可是我也喜歡，可是我的肚腩這樣子。你沒有吃這麼多嗎？我吃得更多，我就越瘦咯。喺榴蓮園食新鮮嘅榴蓮真係另一個級數啊！再加埋呢一個榴蓮園嘅老闆，佢唔止係熱愛榴蓮啊，佢仲對我哋嘅團友都好好。我識睇啦。哎呀，貓王肯定冇可能出錯嘅。你真係感受到佢唔靚嘅都唔會攞出嚟㗎。喺榴蓮園食完，真係好難喺出邊再食翻同樣嘅級數啊！好啦，大家都話貓山王真係正啊！其實我又都幾中意黑刺喎，兩個我都中意。唔同貓山王真係再甜啲，但係黑刺就都係有少少酒味嗰種感覺。呢一餐非常難忘，因為見到好多團友喺榴蓮山都食得特別開心，但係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話咁快就嚟到喺 KL 嘅最後一個晚餐啦。哦，呢一餐飯真係食得非常滿足啊！主打就係食佢哋嘅河鮮新寵黑皇帝魚，唔知樣樣餸都好食，而且種類係非常之多，嚟完一樣又嚟一樣。最緊要係大家一齊玩咗幾日，已經打成一片啦！你睇我個樣都同第一日好唔同啦嘛，真係好似同一班親戚朋友一齊食飯咁，非常之放鬆。呢個菜心仔係啊，全部都咁大嚿噶啦，揀唔到啊！喂，辣辣地喎，呢個，呢個送白飯一流啊！呢個，哇，呢個筋正啊！呢個，唔好你食啦！短啊！呢一個，好似今日嗰個床褥咁啊！短。係咪？我哋同一個反應。係啊。
唔係啊，佢唔係嗰樣嘢嚟㗎，幫手試下睇下咩嚟嘅。好搞笑啊！睇翻呢一日講嘢都大聲啲嘅真係。爸爸，各位爸爸 ，To you。點解父親節係唱生日歌嘅？因為呢一日臨近父親節，所以導遊特別準備咗2個蛋糕同我哋一班父親慶祝。我都唔講啦，大家望下呢個畫面就知道嗰日係幾咁美好。從此之後，我喺馬來西亞又多一個好難忘、好開心嘅回憶啦。係啊，今日實在太開心啦！佢呢度咧真係本地人嚟食飯啦，頭先生日慶祝啊，因為佢真係除咗我哋呢一台係遊客之外咧，其他人咧都真係本地人嚟嘅。最後一晚，我哋相約一齊去雙子塔影相，望住班團友瞓晒地咁幫大家打卡。呢一啲團友，你話喺邊度揾啊？早晨咁多位，早晨。短短短，Selamat pagi。pagi，早晨嚇。哇！返香港前，梗係又要試下啲地道菜式啦。食咗呢一個山炸雞髀飯，因為呢幾日咧已經食咗好多嘢，諗住炸雞髀我應該食唔落㗎啦。但係點知真係食下一啖，食下有一啖。冇得食平啊！不得了！炸雞髀冇得輸，真係山炸喎！真係唔係講笑，真係唔係講笑。佢係即係個皮咧薄薄脆脆咁樣咧，又係又好香嘅喎，真係唔知點整嘅。佢又冇皮下脂肪喎。係啊，佢冇係真皮啊，嚟住啲肉喎。2公斤係一定有㗎啦！我中途磅過，1公斤左右啦。中途即係喺第一間酒店嘅時候嘅磅過，即係已經1公斤。驚喎！多謝。團長嘅團友預設嘅禮物。好啦，今日最後一個打卡點啊，就係你啦！成日都以為你係 TRX 啊。最後一日我冇乜講嘢，因為咧我一諗起咧完咧我又想。你哋係我第一個團嘅團友，我一定會記得晒你哋㗎嚇。好啦，今次咧第一次同 EJL 合作啦嘛，咁啊我一股勁咁樣就諗而家第一次咧，我一定要係去馬來西亞，去我最中意嘅地方。跟住咧真係一出咗之後咧，我先發現哇原來都唔容易㗎。咁啊原來咧有啲人可能會食，佢唔食榴蓮啦。又或者係哇呢個時候會唔會好熱啦？所以咧我都知道今次嘅團友咧好多都係好錫我知道我第一次帶咧就想支持我，咁我都好開心。第一次係揀咗一個我最中意嘅地方啦。我本身咧就諗我喺馬來西亞最中意咧係呢一度嘅人。雖然咧我嘅團友冇機會接觸到好多馬來西亞嘅人，但係我相信佢哋認識咗阿 Kit 就知道我平時點解咁中意呢度嘅人。今次真係好開心，遇到呢一班團友，每一個都好好，真係好好，真係好好。好啦，咁條片就嚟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